Hello，今日係我第一次拍課，希望之後可以有心機咁樣拍落去啦。呢度就係二手大學嘅早餐啦，款式都幾多，但係我都覺得三文治同埋蔥油餅最抵。睇落去好似要上堂，但係其實係去食早餐同埋背3樓之後要準備嘅彩稿，完全冇聽過老師噏乜嘢。因為今日得2堂早堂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化個淡妝，就出去行下、玩下、食下啦。我哋仲買咗4月17號去墾丁嘅車飛，唉，好期待，希望到時仲有心機去拍 vlog。你睇下我除咗頂帽落嚟之後，個頭勁扁咯，我都係戴翻佢。你睇下我仲喺中央公園度遇到啲小松鼠，勁 Q 咋。呢一間嘅紅記煎餅果子，雖然我淨係食過呢一間，但係我真係覺得超級好食，而且佢嘅叉燒應該係最好食嘅。但係我今次嗌咗呢個嘅鹹豬肉都唔錯。我哋仲喺50男嗌咗杯珍珠奶茶，好耐冇飲過啦。唉，本身諗住行14分鐘就會到個商場，但係見到架車呢又想上，結果呢就搭錯咗方向，結果而家要行6分鐘，再搭輕軌，再行6分鐘先會到個商場，同行14分鐘冇乜分別。不過都唔係完全冇收穫嘅，起碼見到個85大樓。講真，呢個85大樓真係好似舉中指咁，有啲唔係好靚，我覺得。這邊是光榮碼頭。其實佢呢度都幾靚，幾多嘢睇，但係佢淨係適合window shopping咯，啲嘢你買唔起。我哋2個都好一致咁樣揀咗財運，果然男人係會離開你，但係錢永遠都唔會背叛你。唉，之後搭咗輕鐵成1個鐘，終於到家樂福。其實呢一頂帽都幾靚，但係可惜使用場景並唔多。你睇下呢個杯未用就已經爛成咁，好彩我嗰個杯用平啲嘅價錢買，但係都俾我用到溶溶爛爛。終於買到想買嘅點心券，但係唔經唔覺又好似買咗好多嘢咁。1, 2, 3。講真，呢一間真係我食過比較好食嘅一間炸雞店，佢係呢即叫即炸，跟住呢，佢入邊仲好 juicy 同埋好嫩滑，唔知佢點樣做到咯。跟住呢，佢呢個嘅芝士粉呢係最好食嘅，每一次嚟呢，基本上都要嗌佢。來試一下。椰果味道，很好吃嘛，它是酸酸的。但我就不喜歡這種味道。好啊，飲飽食醉啦，今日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